大家好，咁我哋今日有咩特別嘢做呢？就係我呢，就今日呢，就走咗去海防博物館度啊，咁就拍段片俾大家睇下周圍嘅嘢。嗱，咁我順便介紹埋啦。嗱，咁等一陣先啊。嗱，嗰邊有座山，唔使理嘅，唔使理嘅座山係講笑嘅純屬。我哋見咗啲牌啊，仲有堡壘，多咧。咁啲人唔使理嘅，咁其他遊客嚟嘅啫。咁啲人都係全部都係其他嘅遊客嚟嘅啫。咁我哋而家見到一座炮塔，咁先識喐嘅炮塔啊！先識喐嘅炮塔啊！都唔知咩嚟我都，一睇下佢叫咩名呢？25磅二型野戰炮，咁得意嘅。好，咁我哋等一陣再翻嚟先。咁我哋繼續開始我哋嘅奇幻旅程。好，經過一段咁嘅唔知咩木之後，見到個1887，好好玩。咁我哋入